風雨同路，並肩前進，與君同行，圖君行。好，翻嚟第四節啦。哇，咁食有第四節咁犀利㗎？係啊，仲有嘢未講啊嘛。O K， 我都話其實要開個特別節目嘅，其實唔係好得意嘅係咧，即係我好少留意 Facebook 嘅，咁啊，但係近期我見到哇 Facebook 又一大篇嘅嘢寫咗出嚟，包括唔知乜嘢基金啊，有公司註冊，喂，搞緊咩咧？我淨係知道呢個禮拜發生嘅事啫。匯指基金嘅問題，匯指基金嘅問題先啦，首先，匯指基金嗱，第一我喺呢度澄清，就唔係喺我呢一屆行委會裏邊咧借呢筆錢出去嘅。咁當然啦，上一屆行委會我都有份啦，我都同意呢樣嘢啦。咁就但係即係借咗去，大家都知道係拎去即係同公民黨嘅5區公投戶口度啊嘛。咁跟住大部分我哋社民連係已經代資咗咧，係好多錢。包括佢哋嘅免費郵遞啊，包括佢哋印刷嘅單張，因為嗰啲全部一式一樣得㗎啦，因為你推動5區公投啫嘛，都冇乜個人嘅成分喺度。咁所以咧，有啲我哋嘅兄弟就認為，喂，我哋都使咗300-400萬啦，係唔係你攞咗11蚊一票翻嚟嘅時候，係應該冚翻去就比較公道少少咧？嗱，當然呢一個我強調下，冇 legal obligation 㗎，只有 moral obligation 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你又印晒嗰啲嘢，全部我哋負責，佢哋每個人，我哋現金都俾咗最少20萬。咁喂 cover 翻轉頭，有咩問題咧？咁樣，但當然啦，我就話，算啦，個公投運動就唔係淨係3紙㗎，都唔係講5紙㗎，咁大家都有份，咁咪大家 cover 咯，咁樣。咁你就撩起嚟講，就以為我哋出事邊個講咧？就係阿蕭生講先嘅。就話肯定有問題㗎啦！最近嗰個節目仲搞笑，就話我哋攞咗5區公投嗰啲錢去呢一個用會務嗰度，對唔住啊，誹謗嚟嘅呢個係。我哋會務調翻轉頭，會務啲錢去 cover 5區公投啊！調翻轉頭，喂，佢知咁多嘢嘅黨員嚟。唔係佢作㗎咋，佢一定係作㗎呢個係。喂，我唔清楚啊！你我問翻我哋同事啊，account 嗱，我雖然 accountant 啫，但係我都唔會睇住盤數出入。咁我一問，喂，我哋嗰筆數都唔夠填，就會務嗰啲錢就去填啊。跟住啲人喺度吹，就話我籌咗幾多錢翻嚟？我話俾你聽，唔超過50個喺個300-400萬裏邊。唔超過50個。啲阿哥自己自稱話自己攞咗錢翻嚟係50個，我話俾你聽。其餘啲係公眾俾嘅，有部分我幫手籌嘅。OK， 但我唔係一個自吹自擂嘅。我嗰啲錢係我籌，嗰啲籌咗幾多，有咩意思啫？你係為咗個運動，定係為咗個人嘅名聲先？係對我個人嚟講係咪？但係嗱，老實講喺呢度立此存照，阿蕭生你再講一啲不實嘅嘢嘅話咧，喂，我哋真係忍無可忍咯，就一定要俾信你，甚至乎去法庭咧，我哋收翻啲錢翻嚟。因為你係完全扭曲咗個 story 啊嘛，話我哋自己使嗰啲錢，我邊度咁使啊？匯指基金係一個 trust money 嘅，唔係淨係我陶君行或者行委會嘅責任啊，而係你對東亞嘅責任啊。呢個先大鑊，大佬。嗱，當然啦，匯指基金件事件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我知道，咪中意還咪還咯，唔還邊個有事先得㗎？一對到尾，係咪？我還得到我都還，我有60萬即刻喺手，我即刻同你填咗佢添啊！我攞道德高地又屌，我還咗佢添啊，幾廿萬啫嘛！你諗下攞幾多票？cover 翻有乜所謂啊？我同長毛講咗，我話你俾翻落去啦，係咪？你都唔自在啦，你唔係為錢㗎啦，大佬做人。仲要講咩啊？仲要講咩？好沉重喎！喂，都關你事㗎啦，都關我事啊！我好耐未做過新聞人物啊！我見到你出咗幾個 Facebook 喎，有限公司係嘛？有限公司啦，唔係啊！唉，講多都無謂，即係我要講嘅就已經喺個咩啊？2篇聲明，再加1篇會員信入邊，即係要講嘅 detail 嘅都講晒㗎啦。咁到而家啲人仲喺度誣蔑我，即係又話咁樣犯法啊，又7又8啊咁樣。我講到尾，我已經再重新講一次，我做呢樣嘢都係為個黨嘅，就完全唔關自己事嘅。protect 社民連，因為點解？你稍為識公司法都知，或者知道社員註冊都知。喂，人哋俾你做公司註冊，因為你都係嗰個組織裏邊嘅 management，係你去 protect 個商譽。當然啦，你可以攞 patent 啦，係咪？喂，我喺度立此存照，我落得台嘅時候，我俾翻你啦。我唔係社民連主席嗰個時候，我俾翻你啦。我要嚟做乜嘢啊？嗰個學係咪先？我改個名都得啦。我揾個第2樣嘢做。喂，大家都知道唔係名稱嘅問題，係你做乜嘢嘅問題。
有人就好叻㗎，喺個台嗰度吹，沒有抗爭哪有改變。你做過乜嘢係沒有抗爭哪有改變？我陶光行咁講，我有做過沒有抗爭哪有改變。我做過濟弱扶傾義無反顧嘅嘢，你做過乜嘢？你同我講創黨嘅理念啊，大佬，我係實踐出嚟㗎，我係俾人拉出嚟㗎，我係俾人告出嚟㗎。沒有抗爭哪有改變，我俾人告5、6鑊啊，差唔多前後。你有咩資格講呢句説話？喂，唔係，同埋一個問題就係，喂，你要邁向政黨化，你必然一定要 protect 自己社民連就要註冊咗佢先㗎啦，呢個好簡單啫。我都話啦，我落台嘅話，我俾翻你啊，你唔好嘈啊。喂，吳文遠係副主席，係負責行政嘅，梗係佢負責去登記啦，攞到個名先啦。Limited by guarantee 係咪先？唔係 limited by shares，冇搞亂啊，大佬。by shares 係根據股份咋，嗰個係根據你哋個領導層嘅轉變而轉換㗎，有乜意義啊？我哋攞呢樣嘢嚟，唯有就係個目的就係要保障自己嘅利益，得一樣嘅啫。係咪？有人話要成立新社民連啊嘛，喺個黨爭嗰度，我咪登記埋佢咯，大佬。有人話要成立新社會民主黨添，咁咪登記埋佢咯。喂，如果我落台，咁咪俾緊你咯，係咪啊？當日社民連社員註冊嘅時候，唔係我唔知邊個，你都唔記得邊幾個登記啦。發起人嘅時候，有乜重要性嗰樣嘢？多餘嘅根本就係。喂，另外一樣嘢啦，即係喺你哋即係咪喺你哋內閣期間，我都唔清楚呢樣嘢。我就係知道喺內閣，即係你哋做內閣期間，聽到好多次所謂一樣嘢就係搞黨校，呢嚿嘢係乜嘢嚟㗎？黨校咧就係初原本啊，毓民就諗set up 個咩啊？普羅政治學院就係要培訓即係年青人，一個好嘅 idea 嚟嘅，一個好嘅 idea 嚟嘅。咁都係 OK 嘅，一路運作都 OK，都上咗一堂咁樣。但係其實一個課程，其實如果人哋喺度猛咁插我，話吳文遠自己登記有限公司又成，咁調翻轉個黨校普羅政治學院，其實都冇經過社民連行委咩通過啊，或者表決咩成。而其實間公司咧自己註冊咧，亦都唔係我哋社民連行委註冊，唔係啲 management。咁啊點啊？呢條數點計？係嘛？你經常出去吹噓話嗰個黨校，但係實際上嗰啲嘢同我哋完全冇關係。即係你咁，如果我要計數嘅時候，我晨早計咗啦，我都算啦。即係大家有各色其色，互相有分工，咁咪搞咯。即使匯智基金都係㗎，另外一間註冊公司嚟㗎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嗰陣時候嘅講法就話，我哋根據我哋所有嘅 elected members、councillors 嚟作為㗎嘛，佢嘅董事㗎嘛。如果邊個輸咗，咪落台咯咁樣。喂，大家呢個係講個順字嘅，而唔係咧就係你雞毛蒜皮，以為吳文遠呢次蝦嘢啦你自己走去偷地註冊公司，偷地註冊冇用㗎。你都講啦，政治能量就不喺我哋個黨嗰幾百個黨員或者成千個黨員㗎嘛，係你幾個立法會議員啊嘛。一日一邊你又講政治能量，一邊你又講法律嘅註冊啊，點解傻嘅？喂，但係我有個問題想問下，我記憶裏邊咧，上屆行委5個辭職之後咧，行委會仲有冇繼續運作㗎？冇啊。咁嗱個衝突嘅地方就嚟啦。匯智基金嗰筆錢話係上屆行委會通過，決定放去呢個5區公投嗰度用。咁嗰陣都冇開會，邊個話事？by email，我有份 email 喺度，係咪需要拎出嚟？我唔介意啊，我未睇過。嗱，我就係從邏輯上面，大家計數啊，大家計數啊。嗱，我就清者自稱真係拎盤數出嚟，睇下邊一個大鑊，你再講啊。我冇所謂，所以咪由你講咯，係咪？公司註冊嗰個問題，我咪仲有一個 point 啊。有冇經過表決㗎？我想問。唔係嗰陣時候，我哋有討論一個關於政黨化嘅問題。咁我哋有個即係大狀咧，就提我哋一個意見。佢話如果你政黨化嘅話咧，最好你 limited by guarantee，因為點解咧？起碼都有個公司法例咧係去監管。咁所以咪註冊埋佢啫嘛，霸咗個名啫嘛。個會址都喺社民連，不如登記我自己屋企啦。我而家立咗嚟做乜鬼啊？唔係，我意思係話匯智基金啲錢要放落5區公投嗰度，有冇經過表決㗎？冇。有咪by email 咯。by email 表決。係啊。by email 表決咯。咁搞笑啊！係啊，攞個 email 出嚟咯，咪話所以。但係就唔係黨團傾嘅嗰個就唔係。OK。唔係我自己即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，cover 到60萬，咪大家一齊詐搞咯。你就唔好喺度屈到我哋，好似唔知偷咗啲錢咁，咩詐騙嗰啲嘢。喂，你講啊！你咪報警啊！
其實唔係冇㗎 ICAC 啊，係邊個大鑊啊？有個問題係咪我都想講，頭先你話佢只係有 moral obligation 而冇 legal obligation 咧，其實根據衡平法咧，佢係要攞翻出嚟。